你冇匿名連咪嘅喎。我搞唔到匿屏啊，哦，咁你有冇設置私密啊？切咗啦。哦，咁你講啊，米滿咩事啊？米滿啊，有個事情啊，我想同你講啊，咩事啊？米滿係咁樣嘅。嗯，我發現我老公呢背住我出軌，佢平時呢係7000蚊一個月嘅，哦，咁就每個月呢就畀咗6000蚊我。哦，就翻1000蚊。啊，仲有1000蚊呢，咁平時間呢，我就以為佢老母年紀大咗，咁佢喺屋企同大哥一齊生活。哦，咁我仲以為佢會攞啲生活費畀佢老母啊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冇仔細查佢嗰啲消費明細啦吓。哦哦，點鬼知佢前一段時間啊，我發現咗一件好痛心嘅事情。咩事啊？佢竟然咁我就喺嗰度佢個聊天記錄睇咗佢嗰啲同人哋嗰啲聊天嘛，咁發現咗一個女人喺度勾搭佢喎。一個女人勾搭佢啊？係啊。而且佢啲聊天記錄呢，我睇都係佢勾搭咗有好長一段時間噶啦。咁我個心呢，就非常難受咯。哦，點難受啊？唉，我都反正非常非常難受咁樣咯。我老公話，唉，我都唔知點講啊。你講啊。哎呀，反正我個心非常難受，所以我就嚟揾你依家。咁你講啊。哎呀，等我消磨先啊！我都唔想講出，都講唔出話啦。點解啫？你講啦，你直接講啦。你係咩狀況啫？咁吓？唉，佢啊，我老公啊，佢竟然話嗰個女人口水喎，佢仲幫嗰個女人啊，佢話個女人好奶啊，咁我嫁咗畀佢10幾年咯，冇話奶啦，我唔洗乾淨一啲啊，佢都唔會，佢都話我嗰個西臭啊，仲有啊，我自從生咗個仔之後啊，每次叫佢搞，佢唔係話攰就係分零2分鐘就搞掂咗嗰時啊，真係好激氣啊！咁我一直以為呢係年紀大咗，佢工作又辛苦嘅原因。但係呢，諗唔到佢竟然係會幫嗰個女人，仲經常去搵嗰個女人搞啊！仲叫嗰個女人仲叫我老公買嗰啲發酵嗰啲油啊，塗喺佢個黑金包嗰度喎，叫我老公搞。你話激唔激氣啊？你可唔可以咧？你個心情平復少少啊？個女人大年紀大定係你大啊？係我比佢大啲嘛。你年紀大啲，咁你要保養下先得咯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佢生個小朋友未㗎？佢應該生過嘅。咁佢生過㗎，咁大家都生過，相差好。你有冇見過佢啊？冇見過。你見過個樣靚，你靚定係佢靚啊？佢靚啲咯。咁佢靚啲，咁你咪扮靚啲咯。咁你連上嚟做乜嘢嘅呢？我想搵小燕姐姐幫下我啊。點幫啊？嗰個女人好鬼淫蕩嘅，我睇到佢嗰啲聊天記錄呢，我都恨不得將佢千刀萬剮啊！點淫蕩法啊？反正佢成日都係勾引我老公咯，成日都講埋晒嗰啲好鬼難聽嗰啲說話咯，唉。咁你老公係點樣嘅呢？你老公係點回應嘅呢？我老公本來呢都係老老實實嗰啲人嚟噶。咁你好老老實實嘅，咁你想點啊？老老實實都走出去偷食咯，咁你自己檢討下你自己咯。你想表達啲乜嘢嘅啫？其實
吓？我問你啊，你想表達啲乜嘢啊？我想表達啲乜嘢啊？係啊。嗯？我嫁咗俾佢10幾年啦。你想點啫？其實吓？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，姐姐？吓？我就係心入邊難受啊！個死佬居然去揦人哋啊！佢揦人哋都唔揦我啊！咁你要檢討一下，咁到底呢係咪你黑掹掹啊，定係因為呢你俾唔到情緒價值佢？你明唔明啊？你明唔明啊，姐姐？嗯。吓？吓？你唔好顧住講咁樣，你講下姐姐佢。係我最佢最激氣嗰次咧，係見到佢嗰啲轉賬記錄啊。前一段時間，我發現咗佢哋嘅兩個奸情。然後咧，你講啊，你講啊。然後咧，我就捉到我老公，我就綁住佢打咗一餐，3個佢一輪。佢都承認咗，佢哋已經勾搭咗2、3年以上啦。嗰死女人足足搞咗我老公3年啦。啊，姐姐強，你拉佢講嘢啦。唔係人哋搞咗你老公3年，係你老公搞咗人哋3年啊，姐姐。哇！你都夠膽啫喎！你老公個口細隻嘅咩？俾你綁住嚟打都得嘅。個死女人！大話我老公都轉咗好多次錢俾佢啦，我查咗一次啊，哎呀，足足有16,000蚊啊！又話佢工資俾你攞齊得1000蚊，16,000蚊即係幾多啊？16,000蚊即係幾多？16,000蚊，佢同咗你老公幾多年啊？用噶喎。佢同我老公幾年啦？2、3年啦。2、3年16,000蚊，咁你，哎呀，平常心你講啦。姐姐唔使咁勞氣，唔好咁勞氣，平靜啲嚟講吓。我一樣同你講，你老公7000蚊一個月，俾咗6000蚊你，係嘛？你即係你老公得1000蚊嘅啫喎，1000蚊你揾到女嘅咩可以？哇，咁好揾㗎，1000蚊蛇仔強揾啦，蛇仔強都唔止1000啦。仲有你老公同咗佢3年，先轉咗16,000蚊俾佢。即係其實都唔係好多啫，係咪呢個姐姐係咪養你老公㗎？正常嚟講，3年先俾16,000蚊，有邊個？個女人好賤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唔好，仲有一樣嘢，姐姐，我哋上嚟係求助，係解決問題，學會尊重人，唔好開口埋口話人死女人。仲有，唔係個女人搞你老公3年，係你老公白嫖人3年咁上下，3年先幾16,000蚊，出去食快餐都唔止啦，姐姐。解決問題，大家互相尊重嚇，唔好咁激動。平常心，我想好奇，我上嚟係想問佢點樣綁住佢老公孭佢一輪，佢點可以綁得到佢老公？係真係假？姐姐，你既然你老公出現咗問題，係咪要兩公婆平心靜氣咧？你點解要打個老公咧？你點解要家暴個老公咧？係男人都走啦，調翻就嚟老公家暴你都走啦。但我老公幫佢奶啊！依家姐姐，呢啲係佢兩個嘅問題。點解你老公奶佢唔奶你？你就係你嘅問題，唔係你老公問題，係你嘅問題。你唔好成日話人哋。首先要找兩公婆出現問題，第一時間揾自己問題，唔係揾老公問題先。點解你老公奶人唔奶你就係咁啦？你老公一個月俾6000蚊你，3年俾幾多錢你？佢奶嗰個女人出邊，3年先俾16,000蚊。點解佢寧願咁樣都奶人哋唔奶你？你有冇自己問題？你好似潑婦咁。你睇下你上嚟講，你上到嚟你冇一個。你上嚟咁耐冇講你自身問題，就話人哋嗰個女人問題。嗱，好老實姐姐，如果你老公係唔想奶你，就算唔奶嗰個女人都會奶其他女人，就係咁啦。仲要打老公，家暴個老公，你話你有冇問題？
我有問題，我似潑婦咩？嗰賤女人只係。你覺得你唔係潑婦就冇得講，全世界嗰賤女人只係攞個西嚟勾引我老公，我有咩問題啊？你聽我講話，你聽我講話嘅溫溫柔柔嘅，我有咩問題？我似潑婦咩㗎？我唔覺得你溫柔，姐姐，我真係唔覺得你溫柔。你話嗰個女人攞個西嚟勾引你老公，點解嗰個女人可以嚟勾引到你老公？而你勾引，你扯唔翻個老公翻嚟，我係你老公，我都寧願俾佢嗰個女人勾引啦。你打我喎，你咁潑婦！我話要離婚啊！咁我就叫我大佬嚟幫我講佢啊！嗰次啊，講咗佢之後咧，我就審佢，佢啊講俾我知，佢係原來同嗰個人啊搞咗3年啦。點解你老公老實點解唔講係佢勾我老公咧？點解要話人哋勾引你老公？點解唔話你老公勾引人哋咧？你唔話你老公去溝人哋咧？點解？吓，反正我咧就係良家婦女嚟嘅。我信你係良家婦女姐姐，你老公係麻鷹，嗰個女人係雞仔，你先管個麻鷹先可以管雞仔。主要責任係你老公，唔係嗰個女人。係我係女人，我勾你老公，你老公有權唔俾我勾噶，係咪啊？啱唔啱，姐姐？嗱，平心靜氣，我同你講，姐姐，如果你老公唔出去勾引人，任何一個人喺你老公面前，你老公都把持得住。因為點解把持得住？因為你老公有你，係愛你。我就係想揾小圓姐姐幫我諗辦法攞翻啲錢啫。可以，有冇轉賬記錄？點攞啊？點攞啊？姐姐，萬幾蚊，攞翻嗰萬六蚊。萬幾蚊，有冇轉賬記錄？有㗎。得，嗱，聽我講，有轉賬記錄，你叫你老公問佢攞翻。如果你老公唔得嘅，你去某院，但係你16000蚊嚟講，1萬蚊某院會受，但係你16000蚊嚟講攞翻都所剩無幾。你知唔知啊？佢3年計落條數，可能佢老公話要貼翻啲錢計翻俾佢，唔出奇喎。如果係冇轉賬記錄嘅，我又點知佢轉咗咁多錢俾個賤女人咧？我話俾你聽啦，姐姐，你可以攞落。呢個女人，即係你到時夠反而嗰個女人問你老公攞翻錢，你仲衰㗎哦，3年喎。攞咧就攞唔到㗎啦。嗰啲海鮮減平嘅咩？姐姐，就算你老公3年啦，食快餐都唔止呢個數啦。我都話你一定有得攞。你去某院得㗎啦，你將你老公啲轉賬記錄全部打晒落嚟，就去某院。你話同某院講，我要攞翻呢啲錢，因為我老公喺我不知情嘅情況下轉咗賬俾人，法院一定受理你。但係你攞翻嚟就唔多，因為點解咧？法院要收你嘅一個咩開庭咩費啦。你話屋企冇得食咩？係都要死去出邊食。嗰啲錢係我同我老公嘅共同財產嚟㗎。嗱，姐姐，你可唔可以溫柔啲啫，姐姐？而家我溫柔同你講，你唔好一句得過嚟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可以攞，而家唔係話唔俾你攞，你有權去攞。我對佢真係太好啦！我每個月留咗咁多錢俾佢啊！姐姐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唔好一日話出邊嗰個女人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個老公有問題，唔關出邊個女人事，係你老公同你嘅問題。我講俾你聽，姐姐。唔好再話出邊嗰個女人不是。我俾佢食佢都唔食，一定要喺出邊食，一定要喺出邊偷食。你明唔明？我同你講，姐姐，如果係你咁樣嘅性格，你而家咁嘅態度，你咁嘅語氣，我係你老公，我寧願出去食。點解咧？因為出邊嗰啲咧又夠腍啊，夠溫柔，夠腍，而屋企嗰個咧就硬到不得了，俾排。我都好耐冇打佢啦。咁咪咯，姐姐，我係你老公都走啦，一日到黑就打，一日到黑家暴。我咁耐冇打佢，佢竟然仲話我經常毒打佢添喎。咁咪係咯，你覺得你啱唔啱，姐姐？你覺得你家暴個老公啱唔啱？就係咁啦。你同小燕買啲少女燈啊，佢哋同你嚟。呢個咧就唔講啦，呢個就唔講啦。解決問題。其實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家暴老公你啱唔啱？你話俾我聽。你唔好理老公錯定對，你唔好理佢錯定對，你家暴啱唔啱？姐姐，佢係有問題唔聽話，我先打佢啫，我又唔係話日日打。姐姐，我想同你講，我都頭先同你講。佢唔聽話，你點解唔打咧？我肯定打啦。
呢啲叫家暴，唔係叫打姐姐。唔聽話，只能夠教兩公婆講，平心靜氣講，唔可以喐手。我講俾你聽，姐姐，咁佢做錯嘢咯，我肯定打噶啦。姐姐，我叫佢搞我，佢都唔搞。我係你老公都唔搞你啦，你咁惡。姐姐，你聽唔聽我講啫？我死如果你係咁嘅態度，你真係陰公我就唔幫你解決啦，姐姐。如果你再係咁嘅語氣、咁嘅態度，我覺得我同你解決唔到啦，幫你係冇用嘅。你可唔可以姐姐，你溫柔啲咁多年講嘢？啊，俾我講你一句好嘛？想唔想人幫你？就係咁簡單啦。嗱，姐姐，我首先同你講，無論你我揦佢個頭髮，我揦住佢個頭髮嚟，佢都唔嚟喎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又剪光咗個頭髮。你覺得你有冇錯？你覺得你有冇錯就係咁簡單啦。你覺得你家暴你老公有冇錯？我冇錯啊！你冇錯你算啦，做錯我唔講啦。我錯喺邊度啊？你錯在家暴，你錯在太惡，你係一個老虎乸。你個老公咁佢連基本上嘅夫妻生活都冇。咁你知唔知姐姐姐姐姐我同你講打你老公，邊個男佢唔人對你都搞我，我冇反應先打佢啊？啊嘛。咁佢去勾引人哋嘅。你聽我講咁，嗱，你可唔可以停一停聽我講？佢唔搞你啊嘛，你可唔可以講？哎呀，老公，哎呀，人啱啲，執翻劑得唔得啊？如果佢話唔得，唔好啦，老公嚟啦，得唔得啊？你唔搞我啊，即係撲你一柒頭，我勾你啊，瞓你啊嗱，我係男人都唔搞你啦。我都有試過温柔同佢咁樣話十分制啦。你點解佢就覺得係我，佢就覺得我黐線㗎喎。你梗係啦，你平時咁惡，喐唔喐啊打人？我想問你姐姐，靜一下。如果你老公打你，你得唔得？你老公打你，你就受女仔啊，你開櫃啊！屌，嗌佢開櫃睇下。呢個姐姐叫咩名啊？阿米滿，你連翻上嚟啊！米滿，米滿，等佢開下櫃睇下點樣咯。米滿啊！因為佢老公米滿點會應該講錯嘢，俾人跌咗落去。佢冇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嗰個米滿連翻上嚟啊，個米滿。上嚟啊！啊，死上嚟啊！啦！米滿冇匿名嘅，有排俾人錄屏啊！米滿你。姐姐，你知唔知點解佢大老公都搞咗6年，有咩嘢啫？你老公點解冇錢都走出去啊？你明唔明白啊？冇錢都要走出去啊！係你拱佢出去㗎。等我落去先。你睇下你自己啲態度啊！你啲態度，我唔係你老公啊！我聽到你講嘢我都掉頭走啦！唔好講話。而家係佢出軌啊！你哋仲喺度講佢唔啱我。啊，倒數第一咪你好啊！佢出軌唔啱，有緣姐姐佢唔係咁，佢點解走出去出軌？就係我而家淨係睇到你啲態度啊，已經嚇到我都擰轉頭走啦，何況你老公啊？咩個情緒價值啊？唔係啊，姐姐你咁惡啊！嗰個女人咧就係淫賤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好講嗰個老公咩出去乜用條脷乜嘢，唔好講呢樣嘢。你自己本身嗰個態度，你咁樣成日對老公又話綁住個老公嚟打喎，我而家想像緊你點樣綁住個老公嚟打，我真係好想知道啊！佢唔搞我，我先至係咁樣啫。如果佢搞我嘅，我都好温柔噶嘛。你話啦，全世界冇男人咩？係都要揾我老公。一閂埋房門，咁樣我先至叫我大佬綁佢啫嘛。哦，叫你大佬綁佢啊，唔係你綁佢啊。佢咪咁樣咪該打咯，係嘛？唉，喺廳出邊你就可以惡小人丹，翻入房你就温柔啲啦。出到屋企門口喺個街度，你更加要俾面佢。你有冇做到呢3樣嘢啊？你有冇做呢3樣嘢啊？我同你講啊，我大佬以前係殺豬嘅，佢就係怕我大佬咋。唔係要怕噶，係要大家尊重噶。你做咗3樣嘢得噶啦。喺個廳嗰度咧，我都好温柔噶，我着住個黑絲襪咧，出咗大門口，你又要尊重佢。你做到呢3樣嘢咧，你老公咧就貼服服噶啦。我話俾你聽。黐乜鬼啊，姐姐？黐乜鬼啊？我着住黑絲襪咧，喺嗰度瞓，喺嗰度放電咧，佢都好冧啊！冧你隻鬼咩？冧佢都唔走啦！你老公見到你都冇打得頭皮㗎，有咩冧啫？但係咧，我咧體重咧又有啲咩喎？佢就話緊要嘅，佢就話我好似個肥豬咁喎。瞇埋眼都係女人嚟嘅，冇問題嘅。你知唔知咩叫情緒啊？情緒價值啊？
溫柔啊！我見你上咗嚟咁耐啊，我未見過你溫柔過啊！粗口爛舌，我聽到我都唔開心啦，何況你隔離嗰個人啊？溫柔啲。我依家係咁樣啫，我平時都好溫柔㗎。啱啦，好似而家咁就啱啦。唔係啊，其實你啱先呢個二玲講得啱嘅，你有情緒咧就冇價值啊，姐姐。阿姐姐，你應該咧，你第一，如果你肥嘅話咧，你要調節下你自己嘅體重啊！我唔知道個相阿米滿呢個相係你定係邊個啦？如果係你嘅，都係極品嚟噶啦，都好靚噶啦。但係我相信咧，應該都唔係你嚟噶啦，老實講。笑咩啊？係啊，我都唔知點算啦依家。其實我一直都好溫柔嘅。你咪而家即刻溫柔啦！你啱先行上嚟咧，唔係咁樣嘅。你講下。你體重有幾高啊？對住你哋咧，又溫柔啲。即係問你有幾重有幾高？姐姐，我老實講啦，我唔覺得你溫柔喺邊度啊！姐姐唔好對老公咁惡，慢慢嚟。既然你老公肯同你承認咗，你係接納嘅，你就同老公講嗱，老公過咗去算，我希望你而家係咁好好地對頭家，好好地對我，得唔得？就唔好再打老公啦，唔好家暴啦，好唔好？嚇佢唔奶你唔搞你冇所謂，慢慢嚟咯。叫小燕姐姐教幾招俾你啦。其實咧，我身高咧就係1米58，我體重咧都唔係好重啫，128斤，都唔係好肥吧？唔重㗎，唔重㗎。都算係靚嗰種啦。姐姐，我話俾你，一定唔算醜，因為我同你差唔多，我1米6，我82斤，唔算好正常。你嘅身材好正常啊！姐姐唔好打怒，唔好家暴，溫柔啲，佢翻嚟關心下佢得唔得？既然佢都肯同你坦白，算數咯。肥乜鬼啫？差唔多噶啦。如果1米58，128斤唔肥嘅，你睇下我樣就知啦。姐姐，小袁姐姐啊，我就係想追翻啲錢翻嚟啫。唔到噶啦，姐姐啊，住喺嗰萬幾蚊。你聽我講萬幾蚊咧，你點追啊？我話俾你知，走去食個快餐都唔止啦，大佬，追唔到噶啦。其實我過唔到我自己嗰關啊。算數啦，嗰16,000蚊當燒咗俾佢啦。你個焦點唔應該係嗰萬幾蚊，你個焦點應該係。但係我一諗到佢喺奶別人嗰隻西咧，我就過唔到自己個內心關啊嘛。你仲講啦，我哋唔想再聽你嗰啲咩奶，你要諗下你自己自身有咩問題，你要檢討下你自己，點解你老公會情願食外飯，即係外賣都唔食，你自己有咩問題？你要唔要即係自己諗下自己有咩問題要改下？家暴呢樣嘢咧，喐下唔中意對喐手咧，肯定係唔啱嘅。你唔尊重你老公，佢會驚你嘅條件反射就驚咗你噶啦。同埋你自己係咪有咩問題？係咯，我有咩問題啊？你係咪內分泌失調啊？要剃鬚啊之類嘅？如果係嘅話咧，你要調理下先得喎。嘅話咧，你要去睇下醫生，你可以調理翻嘅。即係你哋夫妻生活可能冇感覺，係咪有即係有呢方面嘅問題？你知道嘛？其實你上去佢嘅就報有冇揾到個女人啊？你嘛，你一定要教問小姐姐教兩招你，要小姐姐猜你話花手計出來得咧，學到佢和嘢就 OK 啦。小姐姐教下佢啦。我前段時間去揾咗個死女人啊，捉住佢啊，我要佢還錢，咁佢話唔還喎。咁我就已經撕爛咗佢個底褲，塞咗2次嗰個茄瓜啦。咁然之後佢就答應我，佢就應承還。咁到依家又將我拉黑咗，算下你哋嘅意見，點樣先可以追翻我啲錢翻嚟？姐姐，我都同你講啦，嗱，姐姐，我都勸你啦，姐姐。如果你要追，你嗰16,000蚊係追唔齊翻嚟嘅，我講俾你聽，算把啦，嗰16,000蚊。你咪當嗰2次打完佢俾佢賠湯藥咯。你如果淨愛你老公嘅，算數啦，唔好追翻嚟，同個老公好好地坐低講話原諒佢一次，大家過日子就算噶啦，由得佢噶啦。嗱，姐姐而家贈你2句説話，在家就照顧身子。我心入邊難受啊！我明白。點算咧？係16000啊！你最主要唔係少喎，大嗱16000喎。16000啫，姐姐，16000啫。你睇下，一個人喺呢個人嗰度消費16000，呢個男人咧唔釘都冇用噶啦。講真啦，係呢個女人蠢啊，先至俾你老公 PUA 咗咋。分分鐘你個女，你個老公仲喺人哋嗰度荷包嗰度攞咗啲錢俾你使咗啊，姐姐。
你都唔知啊，或者嗱，姐姐又彈你兩句説話啦。女人咧，在家就照顧老公身子，出街咧就要俾佢面子，知唔知啊？我知道你呢兩樣嘢一定做唔到噶啦，講多次，在家就照顧佢身子，出外就俾佢面子，知唔知啊？你有冇做到？但我心入邊唔舒服咧。明白。小圓姐姐，你幫我連嗰個女人上嚟啦。唔好啦喎，大佬，姐姐同你追債。唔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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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姐姐你聽我講。唔賴我，你叫我點俾面子佢啊？姐姐，你想唔想你老公個心喺你度？想嘅。小圓姐姐，我俾個電話你幫我連佢上嚟。連佢上嚟，你老公嘅心更加唔會喺你度，姐姐。你而家咧公開晒所有嘢咧，你老公知道咗咧，佢冇地方匿噶啦個面子，知唔知啊？唔使啦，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真係嘅，你連咗上嚟做乜鬼啫？講唔掂嘅，嘥我時間。啱啱先講叫你俾佢面子，你又叫佢連上嚟，去揾邊個揾到捐噶啦，到時又要。我要叫佢還翻啲錢俾我啊！算主要呢度唔係幫你追債㗎，你咪傻㗎。唔係啊，你叫佢上嚟討論都冇用嘅，因為咧，你覺得多唔多啊？16,000蚊你咪當跌咗咯，姐姐，你個心都好矮，心眼都好細嘅，你睇下呢個男人佢一個月7,000，佢俾6,000蚊你。你咪當俾個肯女人睇醫定多生啦，16,000喎。你好小氣嘅，碌嘅傾冇傾得落啊！佢真係，佢真係姐姐啊，姐姐，你到時候咧同我老公拜拜啊！我同你講，唔係講笑啊。佢個重點唔係話點樣捉住佢老公個心係。即係計住嗰16,000蚊最緊要。你又冇匿名喎，你老公係啊，你冇匿名㗎，錄屏嘅姐姐。你老公上到嚟，一陣俾啲朋友啊，一陣個個人都識你啦。如果睇到你個相，姐姐你真係鈍嘅，我叫你匿名㗎啦。唔好話佢啦，佢即刻就翻屋企同你離婚啦。我仲有一個問題仲同你講啊，如果你真係想佢對你好嘅，你滴啲蜜糖落去啦，好似佢哋話齋。少你單啊，小姐姐賣少你單㗎。我真係咁講啫，其實你講起你柔柔地，其實你自己都好差嘅啲脾氣。唉，啲脾氣，哎呀，我聽到把聲我都驚啊！你好啊，不要忘記我，你好啊。喂，你好。你好啊，哥哥，你好啊，點樣呢？我覺得嗰隻女人真係冇腦袋。有腦袋冇腦啫。姐姐，你呢個重點唔係嗰16,000蚊，我講你知，你係點樣諗下自身有咩問題，點樣可以令到你哋之間兩公婆之間嘅感情好翻？因為你老公唔差嘅，一個月都可以俾到前總嗰7,000蚊。如果唔係我老公做嗰啲事啊，其實我都好温柔噶。你自己好假，都唔會温柔得喺邊噶啦，我覺得你老公好有你寶啊！關窗冇停過，你個聲我都驚你，我係女人我都怕。冇話你老公，佢嗰度碌棍對住你，點會3年16,000蚊嘅問題，其實我依家就係想攞翻我哋啲共同財產啫，嗰啲錢。你共同財產得乜嘢嘅啫？其實你聽我講，共同財產咧都係幾千蚊嘅啫。你16,000蚊咪8,000蚊咯，啱唔啱啊？啱唔啱啊，姐姐？你去某院又要俾錢8,000。你睇下啲使唔使律師費啊？你起訴佢樣樣都要啦，攞唔到噶啦，你不如算數啦。都定咗 order 添啊！嗱，姐姐，嗱，雖然你老公出咗軌，但係你自己都有問題嘅。你睇下3年，你老公咧花費咗16,000蚊去消費咗人哋，你睇下都唔去消費你。我有咩問題啊？講話都要7,000蚊。人哋都未問你攞嚟啊，問你老姐公啊，姐，你真上次係啊！打咗人哋2次嘅話咧，如果佢報咩警嘅話咧，你要賠償嘅喎。冇錯，真係嘅，姐姐。喐做咩咧？你而家唔追翻嗰16,000蚊翻嚟，你翻咗去坐低同你老公慢慢傾。你要講翻個自身問題，你問你老公，我有乜嘢要改嘅？你要問你老公，我點樣改？你話俾我聽。佢而家佢老公有陰影嘅，佢老公係出面係個英翻到屋企飲親個勢，見到佢都嚇死佢啦。真嘅，姐姐，姐姐不如咁樣啦。咁啊，你係算啦，我今晚叫佢上啦。叫邊個啊？你直叫上嚟。如果佢唔上咧，我就去揾佢。
你今日黑翻去村司嘛，你叫邊個上嚟啊？村黑司嘛，翻嚟就問你老公點傾，你係你老公咁嘅死肯上冇？女人真係，你叫你老公上嚟就離婚噶咯喎！你見到你連諗下喎。刮你兩巴掌添喎。啊哥哥，咁你又要諗下喎，你唔好咁樣鬧佢喎，哥哥，一家唔知一家事喎，係咪先？咁佢老公咧出咗軌，你今晚咧，你今而家小賢姐姐咪要賣貨，你快落去。我今晚先再咩啦，再揾佢啦。你其實想唔想同你老公過㗎？我想問你，我睇都好難過啊，唔係講你笑。想唔想同你老公過？而家想問你，我想攞翻萬六蚊㗎。答我啊！你想唔想同你老公過？梗係想噶啦。嗱，你老公出軌係唔啱嘅。啊，我哋女人一聽到呢兩句説話咧，出軌咧我就火都嚟埋嘅。啊！但係咧，我聽你咁樣講咧，你咁樣成日對你老公咧，你唔好話啦，你自己打走個老公㗎，你就當原諒但係我要先攞翻啲錢翻嚟，如果唔係，我真係心裏好難受嘅。大奶啦，16,000蚊嘅喎，嗰啲係我哋共同夫妻共同財產嚟㗎。你喺大陸我會斬件啊！姐姐真係攞唔到嗰萬六蚊好難揾㗎喎萬六蚊一必須要攞返來嘅3000蚊啦，8000蚊你又得攞，又寫封信，跟住上某院又唔知幾多錢，你攞翻都係千零2000蚊嘅，你搞咁多嘢做咩？咪用啦，有咩鬼用啫，姐姐算鳩撚就數佢啦係。唔攞到嗰萬六蚊，佢係唔瞓得唔食得，可能係咁啊！依家係啊，你咪係咪啊？姐姐你咪當你咪當燒俾佢咯，條氣咪順啲咯。你燒咗俾個女人，你當燒咗俾佢，算數啦。人哋嗰個磨損費都唔止萬六蚊啦，姐姐。但我條氣冚唔落咧。睇唔落水嘅咯，大嗱嗱萬六蚊喎。就係咯，大大喇係你推你老公上去俾人哋你老公上嚟，你老公成啲兄弟又知道佢咁樣，佢好難顏面好難擠出嚟㗎啦。我唔講啦，我落去啦。